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呢度我準備咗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嘅免治豬肉啦，同埋50個 gram 左右嘅冬菇啦。咁啲冬菇呢，我就已經用水將佢浸咗30分鐘噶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將啲冬菇水倒咗佢出嚟先。而家我會同啲免治豬肉調咗味先嘅。咁我會用1個茶羹左右嘅糖啦，1個茶羹嘅老抽啦，2個茶羹嘅蠔油啦，同埋3個茶羹嘅粟粉嘅。同埋呢，我會用頭先倒出嚟嘅冬菇水啦，加埋落啲免治豬肉嗰度一齊調味嘅。咁冬菇水我大概會用到50ml 左右啦。咁我會分3次倒落啲免治豬肉度嘅，將啲肉碎順住同一個方向攪拌佢，直到啲豬肉完全吸收晒所有嘅調味料。呢個時候我會落多大概1個湯羹左右嘅油落嚟幫手封住啲肉汁嘅。跟住我就會開始嚟處理啲冬菇啦。咁首先我會將冬菇嘅柄剪走咗佢，唔要啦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想睇啫喱煮啲咩餸啊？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咁冬菇佢唔單止營養豐富啦，而且佢仲可以預防感冒、增強免疫力、降低膽固醇，同埋仲有防止肝硬化嘅功效添噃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用滾水將一包大概50個 gram 左右嘅龍口粉絲浸軟咗佢先。咁粉絲同豬肉嘅味道呢係非常之夾噶喎。咁一陣煮嘅時候，粉絲索晒啲肉汁，食起上嚟就會非常之好味噶啦。另外我仲準備咗大概30個 gram 左右嘅粟米粒啦。咁加埋粟米粒落去呢，就令到個餸嘅口感層次更加豐富啦。將之前準備好嘅冬菇粒同埋啲粟米粒一齊擺埋落啲豬肉度先。另外呢，我仲準備咗半棵大概200個 gram 左右嘅梅菜啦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食譜嘅所有食材用料列咗喺呢條片嘅最後啦。如果各位煮呢個餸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將條片拉到最後嚟睇，就一目了然噶啦。咁因為我唔想啲梅菜葉呢到最後會變到好長啦，所以我會將啲梅菜撕開咗佢，先至再將佢切成一粒粒嘅。我想令到呢一個餸嘅香味更加提升，所以呢，我會落翻一啲嘅白胡椒粉落嚟啦。咁胡椒粉嘅份量呢，就冇一個 standard 嘅標準嘅。如果你中意香啲嘅話，咁你就可以落多啲啦。如果係唔中意食胡椒粉嘅人士呢，就可以落少啲嘅喎。將所有嘅食材撈勻咗之後，我哋之前浸嘅龍口粉絲而家都已經浸軟咗噶啦。咁正常嘅龍口粉絲呢，通常就會用綠豆嚟整嘅，但係呢，都有一啲嘅牌子呢係會摻雜咗一啲蠶豆落去啦。所以呢，患有豬肉 PD 缺乏症，即係話蠶豆症嘅人士啦，咁喺選購粉絲嘅時候呢，就要睇清楚佢個成分表啦。將浸軟咗嘅粉絲啦，同埋之前 mix 好咗嘅肉餅啦，鋪落個碟度，盡量將佢鋪平佢啦，均勻啲啦。我會用個大火將蒸鑊入邊嘅水煲滾咗佢先，跟住呢，就將啲肉餅擺落去蒸啦。keep 住用大火蒸佢18分鐘嘅。18分鐘好快就已經過咗去啦。好香啊！個肉餅話咁快就已經蒸好咗啦，睇下完全唔會水汪汪噶喎。睇下啲粉絲已經索滿晒肉汁啦，真係非常之好味噶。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整呢個咁簡單嘅肉餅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